今日魔法學校將會面臨最嚴峻嘅考驗，所以學校要選出精英中嘅精英，肩負起拯救學校嘅責任啊！就係 The Book 教授，我係鼎鼎大名嘅蝦仔。眾所周知，連佛地魔都唔係我對手，因為我對手喺呢度。笑話，整個魔法界啊，我肥妙麗咁認第二啊，邊個敢認第一啊嚇？我唔認真啫，我認真起上嚟啊，我自己都驚啊！笑話，肥妙麗，我哋同你鬥過，嚟，慢啲你個胸。哇，勁啊！哇，勁啊！雕蟲小技啊，咪獻醜啦，睇我表演啊！嘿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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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哇！失敬失敬，咁細部嘅 out，等你哋變得嚟啊！我都熱死咗啦，索性 call 空調製冷設備電力控制大功嚟整翻好部冷氣好過啦。你有得 call 組響嘛？即係你估住做呢件咁樣嘅嘢，咁咩？快啲啦，我個妝容啦，仲係呀係呀嘿！空調製冷設備電力控制大功嘅測試題目共有2題，總分100分。考生要喺3個鐘頭內喺指定位置按次序完成安裝風機盤管控制電路同風櫃控制電路。如果所有題目都取得合格成績，就可以成為空調製冷設備電力控制大功㗎喇。肥妙麗，你估成日 Book 教授嗰本書係咩嚟嘅咧？佢成日都揸住唔放嘅。我懷疑係《葵花寶典》。認真啲啊！咁唔通係九陰白骨爪？一定係，除非唔係。喂，不如咁啦，你同我引誘教授等佢放開本書，我就執翻起本書睇係咩嚟嘅。咁咪真係要我犧牲色相？我係完全冇問題。逼你啊！望下先啦。教授。教授，呢本咩嚟㗎？冇考卷嚟嘅，空調製冷設備大功有時嚟唔到嘛，咪諗住自己考翻嗰排咯。孺子可教啊，俾啲心機。咁魔法學校啲冷氣就靠晒你啦。誒，幫我簽個名先。喺施工之前，考生需要細閱考生須知同埋試題內容，並且按照圖則嘅要求進行施工。施工之前嘅準備工作、施工速度、程序、品質、能否正確使用工具同設備都會計分㗎。考生亦要謹記，如果測試時未能正確使用個人防護裝備，該項嘅測試將會被評為唔合格㗎。你個胸，好喐啊！高空，高空。哎呀，你都學藝未精嘅，睇我表演啦！有個飛飛魔棒解開詛咒，嘿！冇逼我啊！唔得嘅。梗係啦，你2個支魔法棒嘅弧度都唔啱，我呢啲就啱咧。我開，咁先係噶嘛。佢高咗胸啊！冇得有冇變咗你2個先？我開。今次測試對膠喉嘅弧度好有要求。首先，考生要 mark 好彎曲嘅位置，然後將彈弓放入膠喉。根據規定，膠喉彎曲嘅內扳徑最少應該係膠喉外直徑嘅4倍。屈膠喉嘅時候，亦都唔可以太心急，要逐點逐點咁屈，咁先至可以屈到最符合標準嘅彎位㗎。今日魔法學堂到此為止，放小息。可以玩 IQ 題啦！石雷卜老師，我哋一齊玩啦！嗱，有3個女仔啦，佢哋搭車喎。第一個女仔咧，佢俾咗4蚊去着長裙嘅司機咧，就俾佢上車。第二個女仔咧着迷你裙嘅，佢俾2蚊，司機人俾佢上車。第3個女仔咧，完全冇俾錢，司機都俾佢上車喎。點解咧？我知，因為佢用咗八達通。到我問，有一樣嘢咧，佢橫睇咧就似電線噃，咁佢電睇咧都似電線噃，但係咧佢就過唔到電嘅。咁我想問下，咁係乜嘢？所以話你啲腦筋咪唔識急轉彎啦，好簡單啫嘛。個答案咪就係電線咯。
市場會提供2張圖則俾考生放線嘅時候使用。第一張係3速溫度控制電力接線圖，第2張係風扇摩打電路圖。考生需要根據圖則嘅指示，正確穿好電線，先可以進行下一個步驟㗎。俾個貼士大家，量度電線長度同埋開線嘅時候，可以喺每條電線兩邊加個記號，咁就可以避免混淆同埋接錯線㗎啦。穿線前先要將電線扣上穿線帶，再用電線膠布包好。包膠布呢個步驟講求技巧，只要膠布紮得實，同埋紮嘅時候跟次序，其實花幾分鐘就可以搞掂㗎啦。相反，年中有唔少考生就係因為膠布包得唔好，以致穿唔到線，或者花成30分鐘先至完成呢個步驟，結果做唔切考試其他嘅部分，因而肥佬啊！你見點啊？我幫你收埋啊！你冇反應㗎，等我幫你。點啊？好啲啦，面色紅潤啦。冇反應㗎？喂，咩事啊？哎呀，頭先蝦你啊！佢玩電線咧，整到暈咗啊電到，但我用呢個救佢咧，佢冇反應啊！梗係冇反應啦！你呢個係指針式萬用錶嚟㗎，用嚟度電咗用㗎。喂，咁點算啊？借人工呼吸啊！好喎。有份免費課題解開詛咒，精神晒唔使人工呼吸啊！我可以上堂學嘢。想學嘢啊，就梗係要揾專家啦！有請我嘅師傅，即係你哋嘅師公啊，陳心全師傅。去邊啊？心全。陳 Sir， 放線嘅步驟咧，通常啲考生有啲咩出錯，同埋佢哋要注意啲咩㗎？考生喺放線嘅時候咧，主要嘅錯誤有幾個嘅。第一個咧就係電線太短啦，佢哋喺度線嘅時候咧睇錯尺寸，剪短咗電線，咁就駁唔到㗎啦。喺紮電線嘅時候咧，將幾條線頭紮埋一齊，好大嚿喎，咁就穿唔到入膠喉裏邊啦。仲有紮電線嘅時候紮得唔夠實，啲電線就會散開，穿線嘅時候咧就會甩線啦。阿 Sir 啊，係咪要特別注意2路水電閥㗎？有啲咩作用嘅咧？係要注意㗎，2路水電閥喺冷氣系統上高係一個好重要嘅元件嚟㗎。佢嘅功用咧就係控制冷凍水嘅流量。當溫度夠嘅時候咧，就會停咗凍水㗎啦。考生喺考試嘅時候咧，要注意個電包畫咗喺3速溫度掣電路圖上高，但係實際上佢係安裝喺天花上高 fan coil 側邊嗰度。如果我哋睇錯電路圖咧，就會穿錯線㗎啦。電包有2條電線要接駁，一條係 L 線，一條係 N 線。如果我哋睇錯電路圖，就會接漏咗條 N 線㗎啦。阿 Sir， 咁嗰個指針式萬用錶咧，通常啲考生會用喺咩地方嘅咧？指針式萬用錶咧有電阻、電流、電壓幾個唔同嘅檔位。如果我哋揀錯檔，就會度錯數。原本我哋要度電阻嘅，就會變咗度電壓嘅啦。仲有指針式萬用錶喺使用嘅時候，度電阻一定要歸零，將支錶針調校翻去0位。如果唔係，讀數就會有偏差㗎啦。除咗剛才阿 Sir 提醒考生嘅常犯錯誤之外，大家亦要謹記使用指針式萬用錶做測試時嘅正確步驟噃。考生喺接線嘅時候，要量好摩打嘅電阻值，填翻晒啲數據，睇下自己有冇爭錯線，或者電線有冇落咗地。冇爭錯線同埋數據正確嘅話，監考員先至會駁電做運行測試㗎。如果有錯，考生仲有2次機會更正。之後仍然有錯，就會立即出局。連運行測試都冇得做㗎。點解你咁難受啊？點解你要離我而去啊？妙麗，你失戀啊？作為女人，你係肥啲、醜啲、把聲男人啲嘅。不過你肯剃嗰啲鬚嘅話，揾個角應該唔難㗎。邊個話我失戀啫？你又話冇咗佢好難受嘅？係佢啊！我大熱天時已經壞啊！你知唔知我真係好難受㗎？你都冇撳掣。哎呀，係噃，神豬嚟嘅我。陳 Sir 啊，咩叫做運行測試啊？運行測試咧就係透過風機高、中、低3個唔同嘅風速嚟到測試運行電流，睇下有冇爭錯電線。阿 Sir，咁駁電做運行測試有咩要注意啊？
駁電做運行測試嘅時候咧，考生要注意電力安全。插頭接上電源嘅時候，成個電路都帶電嘅啦。我哋喺工場上高有警示燈同埋安全掣嚟到保障考生嘅安全。喺日常工作嘅時候，工地上高所有嘅電力裝置都要由註冊嘅電業工程人員去施工㗎。做運行測試嘅時候，考生要用鉗式萬用錶量度交流電，記得要揀返正確選項，唔好揀錯直流電啊！然後要將錶調校至適當嘅檔位，而選檔嘅大小應該取決於風機運行電流有幾大，千祈唔好調得過大啊！如果唔係度出嚟嘅數值就會唔準㗎啦。例如今次呢，我哋就用 40A。再俾多個 tips 大家。量度電流嘅時候，應該圈住電線，而唔係夾住電線，或者圈住多過一條嘅電線。如果唔係，中性線同火線嘅電流就會互相抵消而量度唔到噶啦。更加唔好度錯線噃，度咗水線啊！妙麗，快啲啊！火車就嚟開啊！你估我小明咩？快過火車！咁我唔等你啦！點解我過唔到嘅？唔通快爆有體積嘅限制？梗係啦，因為你撞歪咗嘛，你撞咗喺隔離嗰塊風櫃控制電路板嗰度嘛。今日即係撞板。陳 Sir 啊，呢個風櫃控制電路板有啲咩主要步驟啊？考生要根據我哋提供俾佢嘅風櫃控制電路圖同埋電器元件圖嚟到將所有嘅電線駁好佢，然之後咧按照風櫃摩打嘅電流值，將摩打過載繼電器 set 好。阿 Sir 啊，咁當中包括邊啲電路啊？包括有6個電路，分別係馬達控制電源電路、電熱線同埋風扇摩打連鎖控制電路。第3個就係電熱線過熱斷電控制電路。第4咧就係消防通風、空氣調節嘅控制電路。仲有咧就係風扇延時控制電路同埋各個元件嘅控制電路。咁啊，陳 Sir 安裝呢個風櫃控制電路板嘅時候咧，嗰啲考生有啲咩需要注意嘅咧？嗱，考生要知道咧各個控制元件嘅功能。常開、常閉接點都唔能夠接錯㗎。阿 Sir 啊，咁仲有啲咩位係必死位㗎？有啊，一條電線一個接點都唔能夠接錯喎，接錯咗咧就成個電路都唔 work 㗎啦。所以咧喺接駁呢個風櫃控制電路嘅時候，千祈唔好心急，根據我哋嘅電路圖，逐條電線仔細咁接好佢，咁就唔會錯㗎啦。測試完成之後，考生要記得用絕緣錶同萬用錶嚟測試電路係唔係適宜通電噃，仲要填寫測試表格。考完之後，亦都要清理現場，同埋喺監考員嘅指示之下還原市場嘅狀況啊！各位，因為部冷氣機仲未整好嘅關係，所以今日大家要流住汗咁上堂。唔使驚，我下就係已經學有所成，等我表演啦！哇，部嘢咁假嘅，都唔知 work 唔 work 㗎。咁犀利，等我 Google 查西下你呢個蛇語先。唔使查啦，跟我講咪得咯。一學 OK， 考牌攞 A。考生可以喺考試之前花少少時間溫習以下嘅精讀，咁考試咧就會萬無一失啦。考生喺屈膠喉之前，要首先 mark 好彎曲嘅位置。然之後將彈弓放入膠喉裏邊，如果唔係咧，膠喉就會屈扁噶啦。而且屈嘅時候咧，唔可以太急，要逐點咁屈。另外，根據規定，膠喉彎位嘅內半徑最少應該係膠喉外直徑嘅4倍，咁先至符合標準嘅彎位噶。穿電線嘅時候要注意，火線要用中式嘅電線，中性線要用藍色嘅電線，千祈唔好穿錯線啊！而接駁元件嘅時候，亦都要加倍留意。好似接駁2路水電閥嘅時候，就唔好接漏中性線啦。指針式萬用錶有3個檔，分別係電阻、電流同埋電壓。用嘅時候一定要揀啱檔位，用嚟量度電線係唔係接通咗，或者摩打阻值嘅時候要選電阻檔。而且量度電阻嘅時候，每次轉檔都需要歸零，以免讀數有偏差。而用鉗式萬用錶嚟量度摩打運行電流嘅時候，記得要將錶調校至適當嘅檔位，要揀電流檔，同調校至量度交流電，唔好揀咗直流電啊！另外，量度電流嘅時候應該圈住電線，亦唔好度錯線，度咗水線噃。
最後提提大家，接駁風櫃控制電路板嘅時候，要知道各控制元件嘅功用，好似常開接點同埋常閉接點就唔好接錯啦。有疑問呢，就要用萬用錶嚟度清楚啦。